大家好，好高興喺探店真面目呢一條頻道遇上大家。顧名思義，我哋嘅團隊係會不停咁樣去探店嘅，無論係酒店、商店、食店，我哋都會去採訪，務求將最真實嘅體驗同埋感受同大家分享，絕對唔會避重就輕，令大家可以更精準咁了解到店鋪嘅質素，從而作出明智嘅消費選擇。而家唔少香港人都會趁住假期北上消費，但係有啲時候都會想輕輕鬆鬆留港品嘗美食嘅。如果你淨係想同親友聚餐，又想近市區，最好就近地鐵站，又想靜靜地咁包廂用餐，唔想受到時間嘅約束，仲要有名廚烹調特色嘅菜餚，又或者想自定一啲價格，豐儉由人咁樣去制定菜單，要達到咁多要求。以前我真係覺得好難實現嘅，但係最近我就親身試過一間新開業嘅私房菜館，完全可以滿足到以上各項條件之外，仲兼且有好多件百年嘅古董藝術品陪住我哋一邊食一邊玩添。有咁特別嘅用餐環境，價格又可以去到好親民喎，咁樣我梗係要同大家分享啦，絕對唔係賣廣告㗎。呢一間就係位於尖沙咀嘅太子匯私房菜館啦，由尖沙咀或者尖東站嘅 L5 出口行2分鐘就到㗎啦。行緊轉角落呢度啦，就有太子珠寶錶行啦，隔籬咧就係叫做太子集團中心㗎啦。咁喺呢度咧上3樓。呢一日我哋就一行4人去用餐嘅。因為呢一間菜館係好注重客人嘅用餐舒適度嘅，所以佢哋午市同埋晚市各做一場時段嘅啫，以免要催促客人交房或者交台嘛。而且亦都係只得4間包廂嘅啫，所以房間都真係先訂先得噶。喺屋企唔該唔該。呢一位就係文哥啦，而家要訂台或者揾佢寫菜單嘅話，都可以通過呢個卡片裏面嘅電話或者數碼去揾佢嘅。基本上呢一間菜館係有佢哋一啲嘅恆常嘅菜單嘅。行政午餐就係198蚊一位，全包噶啦。當然菜單都有唔同嘅價格啦。約我嚟食午飯嘅呢一位朋友，因為食咗太多次呢一個198蚊一位嘅商務午餐啦，所以佢就請阿文哥同佢寫翻同一個價錢，唔同嘅菜式，咁抵嘅價錢，仲俾咁大間房我哋喎。係話我哋4個人總共消費1000蚊都唔使，就可以霸晒呢一度咁大間房同埋成個午餐時段啦。所以佢哋都有好多捧場客噶。謝天華係咯，見到。係啊，黎志雄啊。係啊。佢上次就係因為黎醫生生日啦，所以佢同咗啲朋友喺呢度，就係音樂盒嗰個。係啊。呢個。間跳3呢位。係。沈麥玲先生係全球被公認有極多古董音樂盒嘅頂級華人收藏家嚟嘅，收藏嘅音樂盒有超過400台咁多，而相關嘅收藏精品就係響1840年至到1895年期間瑞士製造嘅經典古董音樂盒嚟嘅。因為佢同呢一間菜館嘅老闆姜生姜太係好臉熟嘅，所以佢啱啱過咗嘅生日都係響呢一度慶祝噶。唔止咁樣添啊，沈先生仲送咗幾台古董音樂盒同埋多件木刻嘅古董藝術品響呢間菜館嗰度坐鎮啦。佢仲建議俾客人多啲掂下同埋啟動下呢一啲古董音樂盒，以免裏面嘅零件生鏽老化。而家我哋睇緊嘅呢個音樂盒已經係130幾年歷史噶啦。佢好捨得俾人掂佢嘅。係啊，我仲為咗有得掂過我哋。呢一個音樂盒係兼備埋敲擊樂嘅。嚟到呢個菜館，我哋就係可以享受到好好嘅服務啦，又可以玩下呢一啲古董嘅音樂盒啦，仲可以喺呢一間咁大嘅房間裏面享用午餐啊！喺用餐之前，我哋梗係睇多幾件古董啦。自己地方周圍去。1870年嘅。1870年。1870年嘅。哦。呢個咧就有個雙，即係佢同嗰啲音樂盒唔同，嗰啲雙音樂盒咧淨係一個軸可以上鏈嘅。佢呢個2個，因為佢有好多個樂器咧，所以要兩個嚟搞佢喎。係。同埋呢個可以換咧，就換歌。哇！係咪嗱？呢個吹好靚啊！哦，就係呢個位下面。又可以有埋呢支啦，總之一個樂隊。哦，係喎，真係好似成支樂隊嚟咗咁啊！因為呢一個音樂盒仲多咗管樂啊！150年有得摸㗎，係咯，好勁犀利啊！好似佢呢度咧，佢呢啲工藝咧，即係舊陣時啲人真係犀利啊！
舊陣時啲人咧，呢啲咧好似呢啲唔係畫上去嘅，佢呢啲咧係每一個唔同嘅木飾咧嵌上去嘅。全球係佢係最多嘅。台灣咧有個 office 2層嘅工業大廈。你話佢有300萬嘅古董，佢有300幾萬呢啲係錢啊，唔係錢啊！啲木雕咧，嗰啲木雕咧，阿沈生咧有300幾萬件。係啊。咁當然啦，係大大細細嗰啲件。係啦係啦係啦。好似呢個咧都係已經係清中期㗎啦。呢個咧就係我哋古代咧嗰啲女士咧嗰啲梳妝櫃啊，梳妝櫃個櫃門嚟嘅，斷咗啦，係真係啲櫃門嚟嘅。好似呢啲咧用啲玉咧落去嵌落去做個畫咁樣出嚟嘅。哇，好咁呢個咧，古典啊！呢個咧就係我哋舊陣時啲床啊。嗰啲橫梁咁啊，呢啲畫我哋自己即係叫做自己砌上嚟，係啦係啦，好似好完整㗎嘛。哦，呢啲係屬於幾多年前啊？清中期㗎啦，都係清中期嘅。乾隆期嗰陣時。哦。呢個係直係乾隆嘅。哦，乾隆個年代㗎啦。年代嘅。再嚟到呢一間房呢，就係4間房之中最大嘅房啦。咁所以裡面嘅古董亦都多啲，古董音樂盒亦都有2個。呢個兩個，咁呢個咧 VVIP 啦佢。呢個咧就1875年嘅，係。咁啊2個嘅聲咧都會有唔同嘅。哦。咁呢一個咧就有個敲鐘嗰個聲，撞擊個鐘嘅鐘聲。係。好好聽啊！呢個好好聽啊！係啊。佢好豐富啊！係啊！哦，又係呢個，又係呢個合木嗰個，係啊。除咗我哋呢度係啲木雕㗎嘛。係啦，嗱呢個咧就姜太公廟宇。哦。呢個都係有嗱呢個就會同嗰個會多咗少少聲嘅。有鼓啊呢個。我呢個係難度好高喎，呢個前後㗎，係啊。咁佢本身你個人咧嗰個每個人個樣都係有個表情唔同啊，係啊。能夠接觸到咁多百年嘅古董，感覺真係好神奇啊！而家就係時候試下大廚嘅手勢啦。謝大廚就係響利苑做咗10年左右，然之後在上海嘅小南國嗰度服務咗16年。最近佢就接受咗太子會嘅邀請，返到嚟香港做佢哋嘅主廚啦。奉行咧先水果後正餐嘅，啱嘅，咁先係為之係。我哋都係嘅。呢個上海生魚，嗱呢個我都未食過嘅。阿文哥好好啊，幫我去改啲 menu。呢一道燻魚真係又入味又香脆啊，而且擺盤仲好靚添。跟住落嚟嘅呢一道菜就係油醋漬芥蘭，廚師係揀咗一啲好粗嘅芥蘭，然後刨走咗佢嘅表皮，再將嗰一條芥蘭心切成好細嘅幼絲。食嘅時候就將油醋汁淋上去芥蘭絲上面，咁樣就演繹咗一道好爽口、好清新嘅沙律菜式啦。你度啦，跟住阿文哥好味呢個西特首都嚟啦。即係長興你嚟啦，跟住好多警隊係啦。第一就係你公務員可以食得太貴啊嘛，咁就又有房有私隱度，所以係好受歡迎。第3道菜就係黃金豆腐啊，脆內滑嘅炸豆腐真係食得多啊，好少會將佢哋擺到咁靚啊，咁樣就睇到大廚對於色香味俱全嘅執念啦。只咁樣啊，仲要客人食得到嗰種大滿足啊！你睇下呢一碗生拆艇仔魚蓉羹，簡直係材料充足到爆燈。食咗個原味先啦，跟住就可以加啲腰果碎啦，同埋呢一個檸檬葉啦，咁就可以加啲落去，就會令到你嗰個味道有唔同嘅口感咯。咁但係試咗嗰個原味先。我第一次嘅時候咧，真係好料浮啊！幾多年，真係成碗滿都係魚肚啊！用新鮮嘅石斑嚟拆嗰啲魚肉嚟做呢個魚蓉羹，所以咧就一啲都唔腥。試咗原味之後，就再加返啲腰果碎同埋檸檬葉絲上去啦。其實喺東南亞料理裏面，檸檬葉絲可以話係靈魂嘅香料啊！切得越幼，佢就越能夠帶出嗰種香味。廚師真係將啲檸檬葉絲切得好幼好幼啊！有時食啲湯羹加啲花生都會好好味嘅。而大廚就更加不甘平凡，要升級到去用腰果碎啊！
呢一道菜呢，就係青胡椒汁龍躉翅啦。青胡椒汁係由大廚自己研發嘅，佢自己親手打造而成嘅。睇到呢一支龍躉翅咁大，都知道係嚟自一條好大條嘅龍躉啦。服務員同我哋講，佢哋用嘅龍躉係有成20幾30斤重嘅，所以呢，佢呢一層皮呢係好煙煙韌韌，口感一流啊！而且仲覺得骨膠原好豐富添啊！大家都睇到啦，呢一份龍躉翅真係煎得好金黃，好香脆。而嗰個青胡椒汁會有一種辣辣地、香香地嘅味道，令到充滿油份嘅龍躉翅有一種清新嘅口感啊！我覺得淨係食呢一道菜式都已經係值回呢100幾蚊嘅票價啦。因為就係咁大條龍躉啦，所以佢啲皮係好煙韌㗎。哇！啲 quality 真係勁到不得了。呢一道香噴噴嘅菜式就係海山脆排骨啦。首先要講嘅咧就係佢嘅選材係好好啊，因為肉質係好有彈性嘅。我用咗南乳去醃過之後啦，成件排骨都係香而不膩啊，好爽啊啲肉，好爽啊！食完呢一個排骨真係有齒頰留香嘅感覺啊！再落嚟呢一個餸可以話係懷舊菜，而且真係好少人整，或者真係好少人識整噶啦。佢就係蝦子扣柚皮啦。最好嘅就係柚皮入晒味得嚟，成個汁都唔係太鹹啊！煮食嘅方面呢，就係呢一煲超級大煲嘅爆汁花膠燜飯，佢係燜飯唔係燜飯喎，因為佢係比燜飯冇咁多汁，但係每一粒飯呢都緊緊掛住啲汁㗎。雖然我哋食到嚟呢一度嘅時候已經好飽，不過因為佢咁好味呢，我哋每人都食到一碗啊，而且食完一碗之後呢，仲有一大煲剩返，我哋仲可以打包拎走啊！就係僅僅呢一碗飯已經有咁多塊花膠啦。佢汁咧係咯，佢嘅汁咧係啱啱好。你覺得係好似好濃咁，但係其實唔鹹嘅，啲都但係真係啱啱好。呢一餐仲未完㗎，仲有呢個咁靚嘅甜品啊！佢有個名堂嘅，叫做杏仁白肉。食咗咁多道用心製作嘅美味佳肴，仲有呢一份咁別出心裁嘅甜品。仲喺一間咁大嘅房裏面，好舒適咁樣食咗3個鐘頭啊！埋單就係每個人198咯。仲要唔好忘記，我哋係可以近距離咁樣去接觸嗰啲好矜貴嘅古董喎。所以呢一次咁獨特嘅用餐體驗，係咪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呢？即使係人少嘅話都唔緊要噶，只要同職員講，佢哋就會同你哋安排噶啦。例如一間房裏面接2台顧客咁樣啦，但係至少人少都可以試到啊嘛。今集我同大家分享嘅古董與美食嘅體驗就嚟到呢一度啦，嚟緊我都會同大家分享更多嘅探店經驗嘅。如果你鍾意今次嘅內容，就請你點讚同埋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最好就梗係將我呢條頻道分享下去啦。我哋下一集再見。